個月接力賽，我哋一定要攞第一。我跑得冇你哋快，怕拖累大家。所謂我哋一齊練習，一定會進步。你做咩咁唔小心？我真係唔得啦。沒事，我哋再來一次。我細個體弱多病，係你哋陪我一起跑步變強。記得嗎？嗰時你跑一圈就喘不過氣，依家係我哋中最快㗎，所以我哋唔可以放棄大家。好，我會努力唔拖累大家。我唔可以輸，為了大家。我哋係最強嘅團隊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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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衝啊！你做到啦！我哋贏咗啦，呢個唔係我一個人嘅勝利。下次我哋要挑戰更高嘅目標，係因為我哋永遠不會放棄。堅毅不只是跑完一場比賽，而係相信彼此永不